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今日咧就上到嚟 Showroom 啦，同大家睇下啦。其實 Showroom 而家擺咗2個新產品出嚟嘅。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 Z8啦。咁大家咧有興趣可以上嚟試下。咁另一樣嘢係乜嘢咧？就係咧即係12-28啊。咁呢啲新鏡頭咧就同大家上嚟睇下呢啲12-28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係可以上嚟試下嘅喎。咁其實咧，而家 showroom 咧，即係叫做有啲新產品咧，喺即係叫買街之前咧，可以俾大家試得到啦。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始終咧，showroom 梗係要擺嘢俾人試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即係如果咩都遲一步咁就唔好嘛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之後新產品都上嚟試下。咁佢哋咧都會喺市場賣街之前咧，就擺出嚟俾大家試嘅。咁呢件事咧係值得讚嘅，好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即係又想試 Z8或者試呢支新嘅12-28嘅話咧，咁就可以上嚟 showroom 試下啦。咁而家咧就一於咧攞支鏡出去咧，同大家試下呢支鏡咧係咩感覺啊？咁因為咧其實就呢支鏡係叫做即係賣街嘅版本啦，咁就所以咧最真實啊就係試支賣街嘅版本，咁啊同大家出去試下。咁就啱啱遇到個觀眾啦，咁就佢話咧就想係上去 showroom 試 Z8，因為佢而家就用緊 Z6啦，咁就叫做唔係唔夠用嘅，不過咧叫做有新機咧，咁當然就會想試下啦，都明白嘅。咁但係佢講咗一樣嘢咧都幾啱嘅，因為咩咧？佢就話佢而家就會係做 time lapse 比較多，咁但係我所知道咧，即係 Z6 係冇得有相有片 time lapse 嘛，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佢換 Z8 嘅話有個好處嘅，咁就係因為咧即係 Z8 可以有相有片啦，咁條 time lapse 片仲可以有 HLG 即係做後製10bit添，咁所以咧其實就對佢嚟講咧應該係有好處嘅，咁希望佢玩得開心啦。咁啊，同大家講翻呢支鏡一啲 spec 先啦。咁本身支鏡咧就係12-28啦，就係 APS-C 嘅鏡頭嚟嘅。咁啊，重量咧就係205克啦。咁啊，其實咧都幾輕嘅，因為其實佢而家支鏡係有個 power zoom， 即係話咧可以變 zoom 噶嘛。咁另外咧就係咧佢嘅光圈就係3.5至5點，咦唔係喎，係喎啱，我以後驚講自己講錯，係啊，我話3.5至5.6嘅。咁另外濾鏡 size 咧就係67mm 嘅。我都即係經於成日講錯，因為基本上咧，我哋呢啲咧都係要記入腦啦，同埋即係咯，記入腦即係講翻出嚟噶嘛，咁所以就係驚自己講錯，一講錯咧又俾人鬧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嘅即係最近對焦距離，行路都冇氣啊！佢最近對焦距離咧就係0.19米嘅，咁所以咧係對一啲咧即係需要咧好近啦，影食物啦，或者影一啲叫做近距離啲嘅嘢嘅話咧。都可以用到 Ultra Wide 咁，同埋叫做咧12-28啊嘛，咁其實佢咧有28mm咧，你乘翻之後咧，其實咧係可以咧做到啲即係唔使一定 Ultra Wide 嘅嘢，咁呢樣嘢咧都係方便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咧，即係佢呢支鏡頭咧本身咧就係一個 Power Zoom 啊，所以咧佢個機身入邊咧其實係可以咧設置唔同嘅zoom 嘅速度嘅。咁無論係烏機前咧、烏機後咧，其實佢都係可以咧做到係唔同嘅設定。咁如果大家咧買咗支鏡頭或者未買啦，上去 showroom 試啦，咁亦都可以咧設定下 menu 入邊去試下咧佢唔同嘅變焦速度，咁可以咧有啲唔同嘅效果啊嘛，咁都係方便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支鏡其實咧聽日就已經賣街啊，所以咧其實就既然咧就攞咗支即係實貨上手啦，咁啊因為大家咧買到嗰支咧就係會係呢支嘅版本嚟嘅，所以咧就即刻咧就去咗頭先影咗啲即係街頭嘢啦。咁雖然就唔係話好靚，因為今日個天氣好彩唔落雨咯，但係就叫做麻麻地啦，叫做影到啦。咁但係咧就而家就行翻去金魚街睇下咧有冇其他嘢可以影到。咁之後咧仲有個任務嘅，咁就去攞啲嘢。咁我哋先咧就趕咗去金魚街，咁就之後咧再算，因為時間有限啦，我一要趕車搭飛的走。我哋而家試下去咗後面，金魚街先。好。
咁大家留意翻啦，記得睇翻咧，即係如果你真係落嚟，即係叫做金魚街啊啲寵物鋪咧。如果你真係想影相或者拍嘢嘅話，小心睇清楚，即係嗰間咧俾唔俾你喺門口影。咁通常咧我都好小心嘅，咁就會係咧睇清楚咧可唔可以影相啦。咁啊，始終咧即係你俾人趕咁就肉酸啊嘛。咁所以咧睇清楚，咁啊唔好立亂影，亦都唔好影人哋啦。咁啊純粹你影翻你自己想要嘅就算啦。Whenever you call my name, and you'll never know. I need you, oh please. 咁啱啱咧就喺即係金魚街咧，叫做係咁依插幾張啦，因為我跟住咧要去攞另外一樣新產品，咁變咗咧嘅時間都有少少急嘅。咁啊，因為要快啲去攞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即刻買完支嘢咁就過去啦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啦荃灣啦，咁其實咧因為要兩個新產品要攞啦，但係咧其實啲時間咧都係掹緊嘅，因為咧其實都要趕住上去攞啊。咁我而家咧其實晏晝飯都未食啊，咁可能咧就一陣攞完啦，咁同大家講兩句啦，然後咧就去食個飯先。咁啊而家去攞產品先，咁我哋一陣見。咁其實等車嘅時候咧，咁就同大家講下啦。咁其實咧就好彩，即係叫做今日天氣雖然唔係話算好好啦，好曬啦，咁但係陰天啦。咁但係大家睇下係嘛陰天。咁但係咧其實就好彩地就係陰天啦，冇咁曬冇咁熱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睇下我已經開始濕曬啊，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咁快咧嚟咗高鐵站附近，咁啊因為咧唔係搭高鐵，因為我朋友咁啱要搭啦，咁啊所以就嚟咗呢度附近。咁但係其實天色咧，大家唔知見唔見到啊，落緊雨嘅。咁啊，但係都睇下有冇嘢影下俾大家睇下啦。因為我都係叫做第一次過嚟啊，係咯，出到嚟真係發覺有啲大雨，搞唔掂。咁就可能我哋而家咧就翻入去室內睇下天橋咧有冇嘢影，咁啊太大雨啊！唔單止係鏡頭都濕緊啦已經係。好，我哋入翻去先。咁橫掂啦，出邊落緊雨啦，咁啊揾個位咧就擺低啲嘢，咁啊同大家咧講有幾個 point 咧，咁其實大家都會想知道嘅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啦，個鏡頭咧本身咧就有個 zoom wing 啦，就可以咧做到 power zoom， 即係電 zoom 嘅效果。另外咧佢又有個下面一 control wing 可以轉光圈啦，或者 ISO 啦，可以自己 set 嘅。咁另外啦，即係佢嗰個嘅產地咧都係泰國嘅。咁另外咧，因為佢係咧來便照啊，所以點 zoom 咧都係同一個長度啊。咁呢樣嘢咧都係方便翻咧，即係個重量不變，咁變咗咧即係個 balance 咧唔使再調過。咁就例如咧你上呢個 gimbal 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方便啦。咁頭先去攞咧就係智雲嘅呢支MVS 啦，咁啊其實咧就今日正式發布嘅，咁啊24號正式發布啦。咁其實咧即係之前都可以攞得嘅，但係我實在太忙啊！大家都知道，即係 Z8即係都搞咗一輪啦，就好多片啦，或者好多準備功夫要準備啊，咁啊唔得閒攞嚟試，咁啊啱晒啦！今日咧都趕埋過去攞啦，因為呢支鏡咧即係有陣時咧都啱晒上 gimbal 咧拍 vlog 啦，或者係拍嘢用啦，咁都係咧我相信大家都會想知嘅，所以咧專登攞埋支gimbal咧一齊試俾大家睇下嘅。咁而家咧其實就 set 咗支gimbal啦，咁啊試下咧就呢支鏡上gimbal，咁就係咩感覺？咁但係咧其實咧頭先咧我都行過咗一個圈啦，即係喺周圍行過啲天橋嗰啲啦，但係都發覺係唔係有咁多好好嘅位嘅。咁橫掂停住咧就出翻嚟咧，就大家去繼續試其他嘢，係嘛？雖然又係個天係差啲啦，大家會睇到係差啲嘅啦。咁但係咧即係希望咁就盡量拍多啲嘢啦，因為大家都想睇多啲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一路行咁啊，睇下有啲咩影下啦。咁我又一路行一路講啦。咁其實咧高鐵站開咗之後咧，我係從來未嚟過嘅。咁啊只不過咧之前啦，其實就有個 project 啦，佢開嘅時候咧叫同事過嚟拍過。咁啊因為咧即係咯，即係咁啱啊，每一次嘅 project 咧都未試過拍喺度啊。
咁啊都第一次嚟。咁啊唔知你哋大家觀眾咧坐過高鐵未咧？咁啊歡迎下面留言俾我。咁其實行下咧，已經嚟到即係柯士甸站啦。咁睇下咧，即係附近又仲有啲乜嘢可以影咧。因為如果我落翻尖沙咀咧，其實係多嘢影啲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行過去都有一段距離。咁所以咧就橫掂都係咧搭車就好過嚟行路啊。因為行到過去，如果係夜晚啱晒啦，夜晚可以影夜景啦。如果係日頭嘅有嘢可以拍，或者可以而家咁樣同大家講下嘅話啦，咁不如就同大家講埋，咁啊叫做大家咧即係多啲實際嘅應用啊。因為如果淨係講 spec 啊成啊，咁其實咧我諗大家都有機會會睇過，咁就所以就咧盡量咧就喺我哋實際環境咧就睇下可以做到啲乜嘢啦。咁其實行下咧，已經嚟到尖沙咀鐘樓附近啦。咁其實咧就係一路都落緊雨嘅，咁啊都幾大滴添。咁但係咧，好似望到前面日落咧，好似有啲嘢睇下。咁我哋即刻咧就去望下先。咁啊，希望雖然係天氣差，但係都有睇下有冇收穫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如果冇咗呢個，咁就非常好啦。嗱，而家基本上咧，如果我攞 Y 啲咧，已經見到呢兩隻嘢啦。咁如果我試一 zoom 之後咧，係咯，嗱，呢個阻住，呢邊都阻住。咁啊，唯有就將佢變成一個主體咯。咁冇辦法，即係你真係整啲咁嘅嘢咧，咁就其實上次都睇到啦。上次如果大家 set 8條片咧，我喺上面嘅時候試嘢咧，我都望到噶啦。咁但係咧就冇諗到係影響係咁大啊，都幾麻煩呢啲嘢。你睇下，嗱，去到出再出就得啦。嗱，去到出再出過埋呢兩隻咧，咁就可以啦。唔係全部都係雞啊，全部都係海鷗牌啊，唔係真海鷗牌啊。咁啊，睇下有冇其他位置先，可以睇下邊度，盡量啦，因為而家又落緊雨啦，咁同埋個時間上面都未必容許啊。咁我咧就因為都要預翻時間翻去剪啦，咁又有其他嘢剪，咁啊希望咧即係你哋睇緊呢日睇邊嗰一日咧，希望出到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呢個都係緊要，因為如果即係剪唔切，咁啊自出片啊嘛，咁啊剪得切梗係最好啦，咁但係都盡量啦，盡量。咁啊，繼續係落雨啊！咁啊，依然咧喺大落雨咧，其實都有人排呢個富豪雪糕，係好食嘅，即係由細到大都食呢啲啊嘛。咁啊，但係就遊客咁樣就更加應該要試下啦。咁啊，唔係度度都有啊嘛。咁其實你話好唔好食咧？咁就我覺得 OK 啦。咁啊，好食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哇驚為天人咧？咁又未必係。當然啊，如果呢個我哋由細到食到大啦。咁而家不停落緊雨，其實就冇乜好特別嘅嘢㗎啦。咁再行下啦，再行下。
咁 Power Zoom 嚟講咧就十分之啱晒拍片啦。咁因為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有陣時咧即係拍片係需要電 Zoom 啦，尤其是咧有啲人係想做 event 啦，或者做啲特別嘅效果咧，都會需要用電 Zoom 嘅。咁所以希望咧日後咧佢都會出多啲咧呢一類型嘅鏡頭。咁佢的確好細心嘅，咁更新咗啲機之後咧，即係如果大家手上嘅機更新咗咧，咁就可以喺 menu 度 set 翻咧，即係個快慢之外咧，亦都可以用個加減掣嚟做 zoom 啦。咁仲有一樣重點就係咧，你可以 roll 機前同 roll 機後咧係完全兩個速度嘅。咁呢樣方便翻咧，例如咧即係我哋啲突發情況，我哋 roll 機前咧就要快啲 zoom 嘅，咁可以揀快啦。咁然後咧即係你 roll 機之後咧，因為想一個好 smooth 嘅 zoom in zoom out 咧，咁就可以用翻一個較慢嘅速度。咁好似咧你呢個即係校到-5最慢啊，因為佢係10級嘅調控啊嘛，咁變咗咧去到-5嘅時候咧，嗰個zoom 嘅成個行程咧係可以去到成分鐘嘅。咁呢樣嘢咧其實就係方便翻咧，大家可能譬如有啲 shot 咧，好似依家咁樣，你個風景你想慢慢 zoom in，又唔想做後製嘅話咧，咁呢個即係 zoom 嘅功能咧就十分即係方便啱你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你話你想翻去做後製，咁你拍個 4K 翻去自己後製 zoom 都係可以嘅。咁但係咧，起碼咧佢而家有多個選擇俾大家啦。咁今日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咁你如果中意條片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channel 啦。咁你對呢支鏡或者對我咧有咩意見咧？下面係留言俾我嘅，咁一齊去傾下，一齊去講下咧，究竟日後有咩鏡頭咧，大家想出啦，即係想用啦。咁俾啲意見。咁我哋咧就講住呢度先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